有人支持嘅時候，請大家安靜少少嚇，唔該唔該。Okay, next guest speaker is our Honorable BC-MLA of Vancouver Fraserville, Mr. George Charles. 有請省事務廳長周永華先生致辭。各位溫哥華大南村安埋堂嘅朋友，好高興今日能夠出席參加我哋自己嘅村嘅宴會。好似頭先阿司儀講呢，即係我哋呢個慶新春嘅晚宴呢就比較晚啦，但係都好過話冇嚇，因為我都唔多講啦。我本人就喺呢個大南村出世嘅，當然係好多年前㗎啦。頭先我見到嗰個投射嗰度有寫住耀南村，我諗嗰個唔係我公嘅村，我公呢就叫周耀南，可能係第二個村都唔定啊。我哋係孖祠黨南村。喺呢度呢就唔多講啦，多謝各位歷來嘅支持，向各位拜一個晚年，祝各位晚年吉祥，龍馬精神，身體健康，萬事勝意，多謝各位。多謝周永華先生嘅支持。Next guest speaker